Hello， 大家好，我係無名啊。咁最近咧已經好耐冇更新啦。咁今日咧就同大家分享下幾件事啊。咁咧就唔知大家最近過成點咧？咁我最近都係食嘢、飲嘢、瞓覺，之後睇下 YouTube， 之後返學、放學、溫書嗰啲炒法瓜同埋打牌咁樣啦。咁咧就今次第一咧就想講下啲認真少少嘅嘢啦，就係流感啊！咁最近呢個流感咧都係十分之犀利嘅。咁最近更加有中學生咧就冇咗條命嘅，好可惜。咁咧呢個流感咧，因為有佢啲病徵真係好多變啊，咁可以普通傷風感冒，可能發燒咁咳啊幾日好返啦，又或者係甚至好似嗰啲中學生即係嗰個俾呢個流感奪去生命嘅女仔嗰個中學生，咁可以病發，可以無啦啦暈低之後唔知做咩之後啦，咁咧我懷疑咧我哋學校咧都有爆發啊，因為有一日咧咁就同喺個班 group 度咧就好多人話病咗，咁就我都問咗幾次究竟係咪流感啦，咁之後都有啲同學話係啦，咁之後我都見有啲同學係病咗啦，咁之後係即係話嗰日同班 group 講咧，就係即係同班 group 傾流感嗰個就係禮拜日啦，好似係禮拜日定禮拜六之後啦。之後下一個上課天咧，3個人冇返，再之後咧都係有2個人冇返嘅，咁所以咧大家真係要小心啲啊！如果唔係啦，一病咗咧就好麻煩啦。第二咧就係唔知大家咧最近有冇開呢個新嘅 Mega 嘅煉獄狂火 X 嘅擴充包啦，係呢個 Mega 嘅噴火龍 XEX 啊，但係咧我就冇開啊，因為呢蛋都有好多重要嘅資源啦，可能如果有玩就可能巨牙鯊 X 噴花無聊我俾錢買咗2張㗎啦 SR， 因為都幾平，50咁樣啦。咁之後就玩就巨牙鯊或者係長耳兔 X 噴啦。咁實用嘅召喚者就係可能嗰隻小剛啦，同埋呢個 MMA 競技場啦，都係好多人爭，即係所以咧無論係呢個10包組合啦、加值組合定係普通嘅1盒咧，都係俾人掃晒嘅。咁我就要等咧之後先玩到啦。所以咧，雖然我都係好快砌咗副 X 噴啦，但係咧首先咧我2張 X 噴係代卡啦，同埋正常會落 MMA 競技場同埋落小光嘅，咁我係被逼2樣都冇落到，係好彩仲有得落花無聊啫，係啦，咁就唔知大家最近有冇開呢個煉獄狂火 X 又或者係點啦，咁就唔知大家又開到啲咩呢？咁就歡迎可以如果有渠道嘅話可以講下啦，因為個留言又唔知點解開唔到嚇。咁就最近因為冇乜靈感同埋冇乜時間，都唔係冇時間，冇乜靈感啦，咁就冇乜點拍片啦。咁最近就 send 咗條測試片啦，咁就係講返，即係唔係講嘅，即係我用即係嗰條測試片咧，我都可以講下，因為真係都唔係幾多靈感啊。咁就係就係我上年嘅電腦堂用 Canva 整㗎啦，咁之後我再求其剪一剪，即係用咗10幾秒，我剪咗到8秒，咁之後就又轉寄又下載咁樣去 send 上 YouTube 啦，咁之後就測試片咁樣啦，咁我就下次會試下用剪接睇下可唔可以用剪接嘅技術可以試下 send 片啦。咁之後下一條片講咩我都唔知，但係我預計11月18號咧就會去一個同學嘅 party 啦，咁可能佢會話會打機打咩 Roblox 咩 Rivals 啦，咁我咧係唔玩嘅，係啦，咁咧所以咧就就可能係拍片影下啦。好啦，咁時間係咁多，咁中意嘅朋友記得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 俾朋友一齊睇。我係無名，咁我哋下邊再見，係咁先，拜拜。